睇摩西嘅祈禱喺民數記14章。嗱，其實咧每一代嘅移民，我哋上一代嘅移民，或者係而家開始考慮喺香港移民到加拿大嘅人，佢哋都係諗3個嘅重點。第一個諗下去呢個地方係咪一個和諧和平嘅地方，有公平有公義？喺呢個地方佢哋嘅子女可唔可以有一個全人嘅教育，好嘅成長？第3個因素就係可唔可以建立事業，喺度咧能夠揾食啦，而且可以安居樂業嘅。嗱，當以色列人從埃及一路移民啊，可以叫移民到應許地迦南美地嘅時候，佢哋一樣係諗緊呢3樣嘅嘢，希望離開被壓制、被凌辱奴隸嘅地方，希望咧下一代有好啲嘅日子過。去到嗰度能夠咧栽種，能夠建立自己嘅家園，幾咁美好嘅憧憬。當佢哋去到加底斯，就係個紅圈圈住嘅地方。嗱，一路由埃及行到曠野，去到加底斯呢個地方，準備進入神應許嘅迦南地。就喺呢個時候，佢哋派咗12個探子去睇下迦南地係點樣。12個探子翻嚟嘅報告啊，好震撼，令到全人類即係嗰度200萬人，個個都喺度嚎哭啊，喺度喊啊！你睇下，留意下呢度佢哋嘅報告改變咗當時嘅世代。我想你特別留意下呢啲探子嘅手。首先咧，佢哋係用手抬住好大抽嘅葡萄翻嚟俾以色列人睇，嗰度真係好好嘅地方嚟㗎，啲葡萄好大㗎，話要抬翻嚟嘅。跟住佢哋話俾佢聽咧，我哋嘅敵人咧好高大嘅，我哋唔夠佢打嘅。於是佢哋喊嘅時候，佢哋好嬲摩西亞倫，點解帶佢嚟呢個地方，要佢死喺呢度？佢哋用手攞起石頭，聖經話要打死摩西同埋亞倫。點解呢啲人轉變得咁快呢？因為佢哋睇環境，佢哋睇到咧堅固嘅城邑，佢哋係散兵游勇，根本唔識打仗嘅，點可以同呢啲巨人嚟到作戰？點樣可以攻破咁大嘅城池？環境叫佢哋沮喪，叫佢哋失望。佢哋再睇下自己，佢哋好自卑啊，覺得咧自己不及人。佢哋好似馬，好似啲蚱蜢咁樣，蚱蜢就係手指咁大咯，俾你睇到啦。哇！佢哋真係好自卑，覺得咧冇辦法比得上呢啲敵人。我記得我哋早時咧喺畢業嘅時候都差唔多40年前啦，去到亞省嗰時咧，啲西人咧多數係德國人啦、荷蘭人啦，佢哋真係身形好大嘅，大過我哋雙倍，又高過我哋起碼一個頭。嗰時咧，我哋話見工或者做工咧，一定要挺起個身，碌大隻眼，輸人唔可以輸陣。嗱，而家咧呢以色列人又輸人又輸陣。因為佢哋忘記咗睇上帝啊，睇環境，睇自己，忘記咗上帝一路以嚟出埃及嘅神蹟數之不盡，竟然完全忘記咗上帝，失去咗信心，所以陷入咗喺絕望嘅當中。所以讀到14章第1節嗰段聖經裏面話，全會眾大聲嘅喧嚷，真係混亂啊！咁嘅消息點算啊？我哋死梗啦！佢哋喺度交換信息嘅時候，非常之混亂喧嚷。到咗晚上，佢哋哭號，情緒崩潰。佢哋咧喺度即係唔係細路女人喊，而係連嗰啲男人啊都坐喺度喊。因為佢哋無助絕望，以色列人眾人向摩西亞倫發怨言，全會眾對他們說：
巴不得我哋早死在埃及地，或是死在這曠野。耶和華為什麼把我們領到那地，使我們倒在刀下呢？我們妻子和孩子被擄掠，我們回埃及去，豈不是好麼？佢哋喺度埋怨、發怨言。發怨言其實就係當佢落到個地方，好苦澀，佢要揾人嚟到承擔責任，揾人嚟到出氣。摩西亞倫，點解你帶我嚟呢度？我寧可死喺埃及，死喺曠野，都好過俾人殺死。佢哋已經覺得輸梗嘅，要俾人殺嘅。而且佢哋嘅老婆同埋仔女都被擄掠，幾凄涼，好冇信心，埋怨摩西，甚至埋怨上帝。最後佢係話：我哋回埃及去，豈不好麼？佢哋決定用自己嘅方法解決自己嘅問題，走翻舊路，翻去埃及，完全嘅放棄上帝。就喺呢個時候，摩西亞倫佢就俯伏喺全會眾面前，伏喺地下度。我相信伏喺地下度，佢係求上帝出手幫助，亦都懇求呢啲以色列人唔好背棄上帝，唔好背叛神，唔相信神，要繼續前去。你睇下摩西就喺度代求。當摩西亞倫代禱，係因為佢哋睇到以色列人有迫切嘅需要。當你睇到人有迫切嘅需要嘅時候，你會見到人呢喺混亂嘅當中，好多好不安，講好多牢騷，佢會哭號，會喊，情緒好不定，或者係會好多埋怨，覺得咧好苦，覺得咧點解樣樣都係最唔好嘅事喺佢身上，佢會忘記上帝，單單靠自己。你今日睇唔睇到人咁嘅需要咧？你會唔會好似摩西俯伏喺地度為佢哋祈禱咧？代禱係因為見到人有迫切嘅需要。其實我哋可以幫助人，當佢哋喺混亂當中，當佢哋咧喺好難過，喺度烏熱，喺度喊嘅時候，我哋可以就同佢祈禱，唔使等到咧離開上帝先至祈禱。今日你睇唔睇到你四周圍嘅人需要你代禱？嗱，摩西跪喺度祈禱，俯伏祈禱。約書亞同埋咧迦勒站起嚟。呢係佢哋兩個探子唯一唔贊成嗰10個人嘅睇法，佢哋覺得咧神係會帶領佢哋進入呢個應許地，神應許過一定會帶領佢哋。我哋唔使驚，因為神與我哋同在。佢勸勉以色列人繼續前行，以色列人唔聽啊，就攞起石頭要掟死佢哋。就喺呢個時候，耶和華的榮光在會幕中向以色列人顯現。呢句話好有意思啊！原來神從來冇離開過佢哋，神嘅榮耀唔喺天上嗰度嚟，神嘅榮耀唔喺雲柱火柱嗰度嚟，神嘅榮耀就喺個會幕裏邊顯現。呢個會幕就係以色列人喺度搭營嘅中間。根本神從來冇離開過佢哋，由頭到尾都係與佢同在。呢班人竟然漠視上帝嘅同在，漠視上帝喺佢哋嘅當中，背叛上帝。所以第11節耶和華對摩西講啦：呢個百姓藐視我到幾時呢？我喺佢哋中間行咗這一切嘅神蹟，佢哋都唔信我，要到幾時呢？我要用瘟疫擊殺佢哋，使他們不得承受那地，叫你嘅後裔成為大國，比他們強盛。神好嬲啊，好興啊，因為唔係一次啦，好多次啊。後邊嘅聖經講10次，其實形容咧即係十全十美，即係好多好多次
次次佢哋都係藐視神，覺得上帝幫唔到佢，冇能力、冇信用，藐視上帝，而唔相信佢，要諗自己辦法，要翻去埃及。所以上帝話：既然咁樣，你唔信我，你藐視我，我就用瘟疫即刻殺咗你，廢除咗我同亞伯拉罕所立嘅約。哇，好嚴重喎！另立摩西嘅後裔，神就係咁憤怒。就喺呢個時候，摩西站起嚟為佢哋祈禱，為佢哋代禱，因為摩西唔單止見到呢啲人嗰種嘅可憐、混亂、哭號、埋怨，靠自己遠離神，佢更加睇到神嘅憤怒喺佢嘅身上，喺呢啲人嘅身上，神嘅刑罰好重喺佢身上。今日你有冇摩西嘅睇見咧？聖靈有冇俾你睇到你周圍嘅人，特別你嘅家人，佢哋喺彷惶恐、混亂、成日苦澀嘅當中？但係更深一層，你有冇睇到你未信嘅家人，其實喺神嘅憤怒同埋刑罰嘅當中咧？佢哋如果因為不信，佢哋有一日要面對上帝嘅審判，要面對永遠嘅沉淪滅亡，你睇唔睇到咧？今日你有冇為人或者為你家人嚟到禱告咧？定係你仲係專注於滿足自己，睇唔到呢個世界上邊四周圍人嘅處境？代禱係因為睇到人有迫切嘅需要，跟住代禱係教我哋祈禱求神得到榮耀。喺第13節，摩西就向耶和華說，係咁樣祈禱啦。佢話埃及人啊，要將你殺呢啲以色列人嘅事傳俾迦南人聽。迦南嘅居民已經聽見你，佢日間喺雲柱中，夜間喺火柱中，喺佢哋面前。如今你若將百姓殺了，如殺一人，嗰啲聽見你名聲嘅列邦必議論說，耶和華因為不能把這百姓領進向他們起誓應許之地，所以喺曠野把他們殺了。嗱，好簡單，摩西其實咧訴諸上帝嘅榮耀。神啊，埃及人識你㗎，佢知道你殺死咗呢啲以色列人，佢就會話俾迦南人聽，迦南人都認識你㗎，佢見到你有雲柱火柱帶領以色列人出入嘅。佢連埋佢哋一齊咁講，全世界列國都會同樣做出個結論：你殺晒啲以色列人，因為你冇能力帶佢入去應許之地，你冇誠信，你做唔到你應許嘅事情。你知唔知啊？列國睇一個神就係睇佢有冇能力，睇一個神係咪即係靈，或者神係咪真，就睇佢有冇信實誠信。而家你殺咗呢啲人，你又冇能力，你又冇誠信，人哋會曲解你、誤解你㗎。你係萬國嘅神，萬萬不可以殺你啲以色列人。你要保持你嘅榮耀，唔好丟臉俾列邦。佢就係訴諸神嘅榮耀，願你嘅名得到榮耀。跟住願你嘅慈愛臨到眾人。代禱就係咁啦，叫神得榮耀，叫人得到神嘅慈愛。第17節佢話：而家咧，求主大顯能力，照你所講過嘅說話，耶和華不輕易發怒，且有豐盛的慈愛，赦免罪孽同埋過犯，萬不以有罪為無罪，必追討他的罪，自父及子，直到3、4代。求你照你嘅大慈愛赦免呢啲百姓罪孽，好像你從埃及到如今常赦免他們一樣。摩西呢係引用神對佢所講嘅說話，
係喺金牛犢事件裏邊對摩西嘅説話講俾摩西聽，佢係一個點樣嘅神？金牛犢嘅事件出現喺埃及記34章嗰度，以色列人見到摩西上山上咗一段好長嘅日子都唔落嚟，就話啦：摩西死咗啦，神殺咗摩西啦。而家我哋要做一隻金牛代表耶和華繼續帶我哋前路。於是乎，每人就捐咗啲金器，做咗一隻金牛。神非常之憤怒，不可敬拜偶像。於是乎要對摩西講：我要殺晒啲以色列人。摩西狠好迫切嘅求情，神唔好殺佢哋啦。跟住就求神繼續與佢哋同去。神終於答應赦免佢哋嘅罪，同佢哋繼續前行去應許之地。然後神就喺34章講俾摩西聽，佢係一個乜嘢嘅神？不輕易發怒，有豐盛嘅慈愛，赦免罪孽。摩西找住呢一句就叫神你赦免佢哋啦，佢哋由頭到尾都係咁差噶啦，你赦免佢哋啦。摩西咧冇叫神咧追討佢哋嘅罪，直到3、4代，摩西就懇求神饒恕佢，叫人得到神嘅慈愛。所以你睇到摩西，佢用神嘅本性嚟到求神，神係榮耀嘅上帝，神係慈愛憐憫嘅神，就求神施行憐憫赦免人嘅罪，亦都找住上帝所講嘅話或者經文啦，我哋今日嘅經文講翻上帝所講嘅話，作為祈禱，求神成就佢所講過嘅話。摩西同神好密切嘅關係，好大膽嘅求神，神要殺摩西話唔好啦，求上帝。所以我哋睇到祈禱，因為人有迫切嘅需要，祈禱係叫神得到榮耀，係叫人得到神嘅慈愛。我想大家分享喺我牧會咁多年裏邊，我哋時時都經歷到屬靈爭戰嘅祈禱，有啲好難嘅處境裏邊，我哋都喺度掙扎求神真係救我哋嘅弟兄姊妹脫離兇惡。我舉一個例時時都會發生嘅例子，就有啲家庭佢哋破裂，其中一方可能因為有第三者或者咩原因離開咗家庭。我哋另外一個配偶，佢好願意懇求上帝重建呢個家庭。我就會叫佢帶1、2個佢好信得嗰個弟兄姊妹，我哋做一個祈禱嘅小組。我哋有個屬靈爭戰嘅禱告。如果係遇到婚姻，好多次我都會用馬拉基書呢段經文，懇求上帝，上帝啊，你係祝福建立家庭嘅，你喜悅人有婚姻嘅盟約，所以懇求主保守呢啲家庭，保守呢啲家庭，佢哋今日遇到困難，願你使到呢啲家庭能夠真係唔好有人用詭詐待幼年所娶嘅妻，你要保守呢啲家庭，用耶穌基督嘅寶血遮蓋，捆綁撒旦，捆綁邪惡勢力影響離開咗嘅配偶，將佢哋帶翻嚟。弟兄姊妹，當我哋禱告訴諸神嘅榮耀，訴諸神嘅應許，訴諸主耶穌基督嘅權柄，上帝好多時候一次一次都將呢啲家庭建立起嚟。真嘅，我哋禱告係神所喜悅嘅，神喜悅人代禱藉住代禱嚟到祝福世人，改變呢個世界，改變呢個環境。第20節耶和華說，佢係即時回應摩西我照你嘅話赦免了你們，赦免了他們，而我指着我嘅永生起誓，遍地要被我榮耀充滿。呢啲人雖看見我嘅榮耀，同我埃及同埋曠野所行嘅神蹟，仍然試探我這10次，
唔聽從我嘅話，佢哋斷不得看見我向他們祖宗所起誓應許之地。嗱，呢度神一提到我答應你嘅祈禱，摩西，我即時嘅赦免佢哋，即係話呢，我繼續維持亞伯拉罕呢個嘅盟約，我唔消滅佢哋，而且話俾摩西聽，我嘅榮耀遍滿全地，不在乎呢班以色列民。今日我哋好多人以為，哎呀，基督徒失敗咗，做咗衰嘢，羞辱主嘅名，主咧嘅榮耀受虧損，係冇錯。神嘅榮耀係因為呢個人受到虧損，但係神嘅榮耀遠遠超過信徒。就好似呢度講，雖然以色列人唔生性、悖逆、羞辱上帝，但係神嘅榮耀遍滿全地，唔在乎呢啲叛逆嘅以色列民。所以答咗摩西兩個嘅問題，但係佢話俾摩西聽，我要刑罰呢啲叛逆嘅以色列民，唔俾佢入迦南地應許嘅地方。總括嚟講，神都聽咗摩西嘅祈禱，藉住摩西嘅祈禱帶嚟咗好大嘅改變。呢啲人得唔到迦南美地嘅生活，但係佢哋都係神嘅子民，得到神嘅饒恕，可以繼續同神有一個關係。所以祈禱係祝福咗佢哋，改變咗呢個世界。禱告代求係神嘅心意，帶俾世人嘅祝福。所以以賽亞書59章16節話，神去睇下有冇人，竟然揾唔到有一個人代求，覺得好詫異。神時時咧希望佢嘅兒女喺度代求，為呢個世界世代或者一啲人嚟到祈禱，以致能夠祝福呢個世代。佢揾唔到。以西結書更加講，我喺佢哋中間尋找一個人啫，重修牆垣，喺我面前為呢個國站在破口防堵，使我不滅絕這國，卻找不着一個。神時時都喺度感動揾代禱嘅人，但有時候揾唔到。今日睇到咁多嘅新聞，睇到咁多嘅事情，神感動你，俾機會你去代禱。你有冇起嚟代禱呢？定係好似埋怨，定係好似咧宣揚，甚至流淚？你有冇起嚟祈禱呢？跪喺度為香港、為世界、為疫情嚟到祈禱呢？神俾機會我哋禱告，嚟到祝福別人。當我哋禱告嘅時候，神就起嚟，神就工作，神就會有所行動。神好多時候會等到有人代禱啊，求佢出手幫助，佢先至會施予恩典嘅。今日係感恩節，我想訴諸於咧1620年當一批英國嘅移民嚟到 Plymouth 美國嘅東岸，好近住波士頓嘅地方落腳。佢哋嚟到嘅時候冬天。經過咗個寒冬所帶嚟嘅食物差唔多食晒，佢哋開始撒種耕種。無奈嗰年夏天咧好乾旱，冇雨落，佢哋正係彷徨擔心，如果冇收成，佢哋點樣過呢個寒冷嘅冬天呢？於是佢哋就停咗工作，用一整天喺度禁食、禱告、祈禱、讚美上帝。歷史記載，佢哋禱告之後，跟住嗰個禮拜，日日落雨，使到農作物可以生長。所以當佢哋收成嘅時候，佢哋好歡欣，一齊嚟到慶祝。呢個就係提醒我哋，當我哋有困難嘅時候，我哋就找住上帝俾我哋嘅機會，禱告。上帝改變環境，祝福我哋。感恩節你有咩感恩啊？或者你咩需要祈禱？唔單止為你祈禱，為自己祈禱，為你睇到有需要嘅人嚟到代禱。神要藉住你祝福佢哋。
前幾日亦都係 William Tyndale 嘅紀念日。佢心裏邊有一個感動，就係要將聖經翻譯成為英文俾英國人睇。當時政府教會嚴禁，唔准人隨便翻譯聖經。所以咧最後William Tyndale 佢翻譯咗呢個嘅英文聖經，而被捕。喺佢行刑之前，佢有一個祈禱，佢有一個代求。佢話：主啊，求你開英國王嘅眼睛，俾佢睇到翻譯聖經嘅重要。佢嘅禱告即時冇兌現，佢被行刑。但係要等咗70年之後，我哋見到 King James Bible 英國英皇版本出現，印製係因為 William Tyndale 嘅祈禱。神啊，求你開英皇嘅眼睛。當你代禱嘅時候，上帝會祝福。有啲人認為我哋多祈禱就會打動上帝嘅心，改變佢嘅旨意。咁究竟基督徒祈禱係咪真係改變神嘅計劃呢？如果唔改變到神嘅旨意嘅時候，咁點解要祈禱呢？我想話俾你聽，呢段聖經都導引我哋去思想，神感動信徒迫切大膽嘅祈禱，係要成就佢嘅計劃。即係摩西大膽嘅祈禱，其實係神嘅感動，鼓勵佢祈禱，以至成就神嘅計劃。我哋嘅祈禱唔係改變神嘅計劃，我哋嘅祈禱其實係成全成就神嘅計劃，按神嘅心意禱告成就佢嘅計劃。似乎咧呢個故事話俾你聽，摩西嘅禱告改變咗神原來嘅計劃。你有冇諗過，當神話我要殺晒呢啲以色列民，擊殺佢哋，其實表示呢啲以色列民佢哋係罪有應得嘅，佢哋犯嘅罪按住公義嘅審判，真係應該要該殺嘅，係要滅亡嘅。所以神話我要殺佢，係公義嘅審判。但係點解神要話俾摩西聽咧？神話俾摩西聽就係要摩西受感動，有個迫切嘅回應代禱。神就係需要有摩西咁嘅人起嚟，迫切嘅做一個代禱人，成就神本來冇諗住殺以色列人嘅心意，以致神嘅慈悲憐憫從摩西流進以色列人嘅生命裏邊。Dr. Norman Geisler 佢話：如果有一個人能夠改變神嘅心意，呢個人比神更加識得、更加了解管理呢個世界。神嘅改變其實已經預設喺佢嘅計劃裏邊。當然啦，而家有新嘅神學思想，認為神係Open God， 係一個開放上帝，時時有新嘅資訊，佢會調教佢嘅計劃，就好似 5G 上帝一樣，係好多新嘅資訊，我哋即刻調教但係我喜歡，亦都鼓勵你學習嘅就係傳統嗰個嘅神學嘅思維。神感動信徒大膽嘅禱告，成就神嘅計劃。首先，神有絕對嘅主權，神嘅本性啦、應許啦，佢旨意係唔會改變。喺以賽亞書46章10節，我從起初指明末後的事，從古時言明未成的事說，我嘅籌算必立定，凡我喜悅的，我必成就。神已經定下咗佢嘅心意，佢嘅計劃。佢有絕對主權嘅上帝。神亦都喺適當嘅時候，佢選擇嘅時候感動信徒起嚟祈禱。佢就感動摩西，見到以色列人好迫切要被上帝嚟到擊殺，佢就站起嚟為佢哋求情。神就係咁樣感動人祈禱，跟住神就答允呢個祈禱，成就神原來不殺以色列人，要繼續帶以色列人入
迦南地嘅計劃。摩西受到感動祈禱，祈禱以為改變咗神嘅計劃，其實摩西祈禱正係神計劃嘅一部分，明唔明啊？神有主權嘅計劃，神喺適當嘅時候感動信徒起嚟祈禱，神就聽呢個祈禱啦，成就佢本來要成就嘅事情。所以大膽嘅祈禱，大膽嘅代禱，回應神嘅感動，讓神去改變呢個世界。保羅喺度坐監嘅時候，喺腓立比書佢都有咁講，佢話咧，我知道嘅呢啲事情，藉住你哋嘅祈禱同埋耶穌基督之靈嘅幫助，終於叫我得救。嗱，佢嘅得救唔係講到罪得赦免嘅得救，係講到從獄中得到釋放，或者困難當中得到解決。保羅話：我能夠脫離困難，係因為你哋為我祈禱，因為聖靈嘅幫助。弟兄姊妹啊，你知唔知道你嘅祈禱好多時候睇唔到，覺得好似冇乜嘢嚇，對空氣講話，對神講，但係佢好有用嘅。保羅話佢之所以得救、得到釋放，係因為信徒嘅祈禱加上聖靈嘅幫助。我自己同你分享另外一個經歷。我喺2014年時候教三福第3班，見到當時三福咧上三福嘅人好幾年嗰段嘅日子，都係差唔多都係60歲以上嘅人嚟到參加，或者50、60歲人參加。我喺度祈禱神啊，人需要福音，年青人都需要福音，年青人都要學習福音。三福學院點解淨係喺50、60歲人嘅當中呢？求你興起年青嘅人學習三福，成為你嘅見證。呢個係我神面前懇切嘅祈禱，每年我都咁祈禱。由2015年開始，14年開始祈禱，15年有3個40、30歲嘅人開始讀三福，一路數返我哋過往嗰5年，有11個40、30歲嘅人參加三福，佔咗三福學院50%。所以當你有感動，覺得上帝啊，求你改變啊！我哋禱告嘅時候，嗰時候係上帝俾呢個感動我哋去成就佢嘅計劃。舊年睇一套戲《Dunkirk》鄧九克戰役，喺1940年5月，當時一個好險峻嘅環境，30萬英國兵啊，被困於鄧九克呢個沙灘，即係呢個城市度咧，三面俾德國兵圍住，背後就係英倫海峽海，可以話四面受敵。呢30萬人注定係被擄或者係被殺。當時英國咧冇足夠嘅船艦可以將呢30萬人帶翻去英國，所以呢30萬人就企喺海邊度等人嚟救。就喺5月呢個英皇啊，有一日佢宣告全國祈禱日。你睇到啊兩幅圖畫，一幅就係英軍30萬人企喺個岸邊度等船嚟救佢，而下邊呢幅圖畫就係咧英國全國啲人排隊去教堂祈禱。佢哋就係喺迫切危急嘅時候，神感動英皇頒布全國要禱告，求神救呢30萬英軍。果然神蹟出現。跟住嗰3日唔知點解，希特拉下令唔准進攻鄧九克，德國軍隊停咗喺度3日。嗰3日呢，天空陰雲惡劣嘅天氣，德國嘅飛機起唔到飛，炸唔到個地方。亦都咧英國因為冇船艦啊，就打電話叫晒啲船艇去過英倫海峽去接呢30萬人，800架船仔就去接呢30萬人。
就喺呢3日裏邊風平浪靜，天就陰雲密布，海就平靜，竟然30萬人撤退。呢個可以係鄧九克嘅神蹟。可惜嗰套戲裏邊冇提到呢件事情。我哋信耶穌嘅人知道，因為代禱，神要改變世界，祝福世界。所以呢個故仔話俾你哋聽，代禱因為睇到人有迫切嘅需要，代禱見到即係求神嘅榮耀，求人得到神嘅慈愛。神要藉住我哋嘅代禱祝福世人，改變呢個世界。神感動信徒祈禱，成就神嘅計劃。今日你放眼睇下你四周圍，喺屋企、喺教會、喺家人當中有乜嘢破口，需要你起嚟代禱。你可以好似迦勒站起嚟作見證，你更加需要好似摩西喺破口當中為人代禱，堵塞破壞。你願唔願意做呢個代禱人？你願唔願意做呢個代禱嘅勇士？我鼓勵你呢個星期，你祈禱，特別參加星期3晚禱告會，我哋一齊禱告天上嘅父，願神嘅名得着榮耀，願人得着上帝嘅慈愛。阿門。我哋同心祈禱。我想俾少少時間你安靜。你諗到邊個人需要你為佢代禱？或者你回應上帝，我要返祈禱會，我要返祈禱會去禱告。上帝喜悅人代禱。親愛主耶穌，求你聖靈澆灌喺我哋當中，叫到我哋心裏邊充滿咗上帝嘅感動，起嚟做個代禱嘅人，起嚟回應上帝你嘅呼召感動，大膽迫切嘅為呢個世界，為我哋所認識嘅人嚟到祈禱。願你嘅名為聖，願人得到你嘅慈悲憐憫。奉耶穌名求，阿門。讓我哋都一同嚟到唱回應詩，藉我賜恩福。願神都使用我哋嚟到成為別人嘅祝福。在塵世生命崎嶇道路中，多少人困倦悲傷，黑暗滿布，快把真光照亮，是憂傷這邊歡暢，藉我賜恩福，藉我賜恩福，藉我生命榮耀主名，藉我賜恩福，救主聽我求，藉我賜恩福，使他人得救，述說耶穌基督慈愛故事，述說他赦罪大能，別人信他要證你去見證，生活時刻像明燈，藉我賜恩福，藉我賜恩福，藉我生命榮耀主名，藉我賜恩
是如愛人要將主愛你，參乎願一這目要盡心力，忠於神始終於人，淨我賜人福，淨我賜人福，淨我生命榮耀主名，淨我賜人福，救主淨我cứu，淨我賜人福，使他人得救。弟兄姐妹，我们今天特别的高兴，我们一起来参加利利民传道佐理牧师的周记礼。开始的时候，请听我念一段圣经有关牧者的经文，彼得前书第5章。牧要牧养在你们中间上帝的群羊，按着上帝旨意教管他们，不是出于勉强，乃是出于甘心；也不是因为贪财，乃是出于乐意；也不是实际所托付你们的，乃是做群羊的榜样。到了牧长显现的时候，你们必得那永不衰残的荣耀冠冕。亲爱的李传道，我在上帝和基督教会的面前问你，你愿意奉圣父、圣子、圣灵的名，接受助理牧师的职分，根据圣经、圣道会的教导，来到牧羊做群羊的榜样吗？我愿意，求主帮助。好，你愿意尽心尽力完成上帝教会给你的职分，长理会、主任牧师给你的职责，你愿意帮助我一起牧养上帝的教会？我愿意，求主帮助。亲爱的弟兄姊妹，你们坚定李传道的性质，愿意做教会的助理牧师，你们就当尊重他、爱护他，谦卑的受他教导和牧养，在圣工上如他可做。你们要让他专心的